再次嚟到東平洲，今次我哋嚟玩咩呢？一陣我哋睇落去。東平洲係位於香港最東邊嘅一個島嶼，呢度四面環海，係最適合浮潛同埋露營嘅地方之一。跟住我哋準備搭起帳篷，今晚喺呢度過夜啦。經過一個漫長嘅等待，我終於完成咗帳篷嘅搭建啦。跟住我哋鋪好帳篷裏面嘅防水墊，就差唔多搞掂晒啦。無敵嘅海景啊！可惜呢度係帳篷，唔係別墅啊。搭好晒帳篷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去睇日落啦。喺東平洲嘅洲尾，可以睇到咁靚嘅日落，真係好幸運啊！睇完日落，跟住我哋嚟食個晚餐，一個飯團就可以搞掂晒啦。食完晚餐，跟住落嚟，我哋等陣就應該可以睇到全個天空都係星星嘅畫面。因為東平洲遠離市區，少咗好多光污染，所以呢度可以睇到我哋平時睇唔到嘅星星。話唔埋你運氣好，所以呢度可以睇到流星喺你眼前燒過去，曝光咗好耐嘅畫面，俾你哋睇下天空無敵靚嘅星軌。睇完咁靚嘅星星，然之後我哋準備瞓覺啦。出面真係好大嘅星浪啊，真係浪嚟㗎。唔理啦，聽朝瞓醒可以睇日出。拜拜。早晨啊，咁早起身嚟到東平洲嘅碼頭嚟睇今日嘅日出。一個島可以睇完日落、星星同埋今日嘅日出，真係好少一次過睇晒咁多唔使錢嘅靚景。經過漫長嘅等待，有一日嘅太陽出嚟啦。東平洲現時好少人居住啦，呢兩隻狗都係原住民之一。通常只有假期先有船可以嚟到呢度。跟住帶大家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就喺更樓石隔離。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嘅地理現象，就係旋轉潮。因為大鵬灣嘅海流喺呢度交匯，加上石灘岸邊嘅地勢，形成咗波浪交錯、水流迴旋嘅特別現象。難得天時暑熱嚟到東平洲，我哋落水再睇下嗰度好靚嘅珊瑚群，同埋自由自在嘅魚。希望我哋繼續保護海洋，先可以繼續擁有咁靚嘅海底世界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